好啦，咁做 exit 嘅第二課啦，咁我哋就話呢個 concentration 呢個濃度啦。咁呢個字咧，concentration 咧好 break brain 嘅喺 chemistry 嚟講，其實有啲繞突嘅。咁咩意思咧？咁咧，我哋以為 concentration 咧係濃度啦，molarity 咧係摩爾濃度，摩爾濃度。咁我好中意用單位咧去講呢件事嘅。咁 molarity 咧其實係 mol 除 volume。咁 concentration 咧其實係 mass 除 volume。咁呢度咧就有幾樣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啦。第一件事，一個 dnq 即係一升啊，咁等於翻1000毫升，就係一個1000嘅 cm 啦。咁呢個第一個啦，你咧係要知嘅東西嚟嘅。咁第二樣嘢咧，我哋就講話係個 molarity 咧。咁你有時候書本裏邊咧係會講大 M 嘅，大 M 㗎。咁即係大 M 即係 mol per dnq，但係 mol per dnq 咧未必等於大 M 嘅喎，即係佢哋係不盡相同嘅。咁幾時可以講大 M 咧？就係如果係講緊個 solution 嘅液體嘅濃度嘅時候啦，咁我哋可以用大 M 表示，譬如我哋1M，即係1 mol per dnq，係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嗰樣嘢咧，其實係solid 啦，或者係 gas 啦，係氣體或者固體嘅時候啦，我哋係唔能夠用翻大 M 嘅，我哋要用翻 mol per dnq。係啦，簡單嚟講就係如果你講 molarity，你用 mol per dnq 冇得輸。係啦，咁有時候如果用大 M 嘅話，你有機會會錯。咁大家咧可以就係留意翻嘅。咁 molarity 其實唔繞突嘅，其實繞突係 concentration。咁唔知係因為啲人懶啦，定係點樣？咁我哋就係話通常性正常來說嘅definition 啦，我哋就講個concentration 濃度啦，其實係 mass per dnq，mass per dnq。咁但係有時候咧，佢會用 mol per dnq。即係簡單嚟講咧，你要睇單位做人係啦。如果個單位問你 what is the concentration in mol per dnq，佢唔係想你用變翻做 mass per dnq，係啦，佢真係跟翻個單位去做。好，咁呢個就一個好好嘅例子啦。呢度點解顏色越嚟越深啊？因為越濃度越嚟越高，咁顏色啊咪越嚟越深咯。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就係話啦，濃度呢度都要講啦，gram per dnq 同埋 mol per dnq 兩都得嘅。咁啊呢個 concentration 呢個單位啦，咁我哋就係話gram per dnq 呢個就係呢個用 volume 啦。係啦，咁跟住就係1 gram 嘅溶喺1 dnq 裏面嘅嘢。係啦，即係譬如一升水，一升嘅東西裏面有幾重嘅嘢啊？係啦，咁咧呢度就講啦，喂 concentration 啊，其實啊都要用 mol per dnq 㗎咁樣咯。咁其實呢度有幾個名啦，即係 concentration 咧。如果係 mol per dnq 嘅話咧，我哋可以稱之為 molarity，亦即係可以稱之為 molar concentration。咁就係 mol per dnq 啦。好啦，咁跟住咧之前考試都考過嘅。咁譬如我哋講啦 HCl 啦，for example，咁佢嘅濃度啦，我哋咁樣中括咧係講濃度嘅。唔好用個中括先。好，咁而家譬如我假設我而家話俾你聽，我哋而家 HCl 嘅 concentration 係10 gram per dnq。佢問你而家個濃度係幾多啊？濃度係幾多啊？咁呢個咧就好簡單嘅數學題，你好似咧睇單位做人。咁呢個就要除咯。H 係1，Cl 係35.5。你 mass 除翻 molar mass，咁咪可以將佢變做 mol。咁所以咧就可以將佢變翻做翻個 molarity 啦。好，咁下邊嗰啲有條式嘅，我哋就係話如果 concentration 係等於翻 molarity 乘翻 molar mass，我自己個人比較中意係 concentration 係一樣嘅，
除翻 molar mass 係冇話題多啲，一樣嘅啫，係啦。咁就係講俾你聽一個特定毫升底下佢嘅 mass 嘅唔同啦，定係個 mole 嘅唔同啦，咁都會有分嘢嘅，係啦。咁跟住就係 concentration of solution 啦。咁跟住而家你知道咗個 volume 啦，咁記住啦，我哋一個 SI unit 嘅 in volume 咧，其實係用 D encrypt 嘅。咁生物學同學就知道啦，100除1000啦，咁咧就會變咗做 D encrypt 啦。跟住就0.25啦。咁通常性你做一個好嘅習慣，就係即刻寫翻個 formula 係乜 ？sodium carbonate Na 係正啊，CO3 二負，所以 Na2CO3 係啦。咁跟住 calculate 冇話詞啦，咁所以就好簡單啦，就係0.25啦，除翻100/1000，咁就係2.5嘅大 M 係得，你話 mole per D encrypt 都得，冇所謂。咁跟住我就講啦，冇話題，咁點樣變濃度啊？就係乘翻佢個molar mass，即係23乘2加12加16乘3。有冇 molar mass？濃度就係你嗰個冇話題乘翻 molar mass，跟住寫翻單位啦。單位呢個比較緊要啲。係啦，我覺得呢度還好吧。你記住就係記住一樣嘢，個 volume 你要轉翻做 D encrypt。我覺得 easy 嘅。好啦，我哋或者俾個 example 例子你啊。好啦 ，wow，not that difficult。嗱，第一件事，咁我哋就話10個 C encrypt 嘅ammonium nitrate 啦，咁啊 NH4 正 NO3 負，即係 NH4 CO3 NO3 啦，之後8 gram 啦，咁跟住就係 mass 除 molar mass 啦，記住變翻 D encrypt 咯，咁所以就係80個 mole 講笑 mass per D encrypt，咁呢個係濃度。冇話題，咁就所以係80 concentration 除翻呢一個嘅 molar mass 14乘2加10加4加16乘3，咁就可以計到啦佢個濃度啦。咁而家我就問你個問題啦，究竟佢可以寫大 M 啊，定係一定要寫 mole per D encrypt 咧？好，俾3秒同學諗下，3、2、1 solution 啊嘛，呢個都得。呢個都得，好冇？好，咁就俾大家參考下先，有啲咩可以 WhatsApp 問我，有咩而家可以留言同我講，唔該。